走空位細路。好，繼續買人，買一個係細佬，買佬啊！睇人啊！舉手得啦。係啦，搶翻出嚟 ，good， 係啦。交波，繼續。籃板啊！佢哋喺咗嗰邊練波啊，喺最遠嗰度練波啊。籃板啊，細馬。好，慢慢嚟，開手散啲，走入去啦。好，繼續睇人。細佬啊，走入去睇人，按住佢。睇人。好，去晒。好，繼續。睇人。買一個，細佬買一個，係啦 ，good， 一個。舉手。好嘢。好，暫停。過嚟啊！好，非常好，打得好啊！繼續咁做。飲多水未？飲多啲水啊！而家2-3分鏟入去啊嘛，人哋射波要搶籃板啊！好啦，睇實一個，睇實佢啊！睇實佢啊！好，自己入晒。入去！搶！好，2分，繼續，好吧，繼續。好啦，細佬，得㗎啦 ，OK 㗎啦。舉手。好吧，有個牌嚟㗎。對孖邊個㗎？你孖邊個㗎？好，係搶籃板入去。哎呀，爭啲 good。入去啦，細佬入去先得㗎，俾人掹住你入去啦，係啦，搶。舉晒啦，埋晒佢啦。繼續入去。細佬睇界啊嘛。好，嚟個，打個。喺左邊。去晒自己。入去。我哋啲籃板喺手邊啊！邊個搶籃板？喂，顯宏啊！你射完波自己去舉籃板㗎嘛？係換人搶！射得射！籃板球邊度啊？睇到啊籃板啊！睇下啲，彈入去啊！細佬啊，你唔入去點得啊？圍兜，搶翻。好嘅，嚟
嚟個，入去啊！入晒，搶！佢成日企喺嗰度做咩？慢咗。你做咩成日企喺度咩？即企喺度咩先？企埋都話你撳佢見到落。你企咁遠俾到你射波射3分咩？知唔知啊？你企喺個4方框嗰個前面啊嘛，企咁開點做？明唔明講乜啊？聽唔聽到？企咁開俾到你都冇啦。好啦，輸下 win 㗎啦，攞力啲啊，鏟下射啊！你係個肥仔，咁我應該點講你啊？梗係前面啦，梗係前面啦嘛。聽唔聽到啊？第二球都係你啊！你冇錯，你嗰兩個就係你個前面啊！聽唔聽到啊？係。快啲！係啊！去啦！出嚟啦！快鏟入去啦！係走！你真喎！哇！你真我抽佢啦！頂住佢得㗎啦，掉啲細佬冇出界係咯。睇入去。條籃啊！好嘈啦細佬。再入過去啦！我差唔多。好，上燈。係開。攞先。嚟啊！出翻嚟。交波。埋開。坐低。細佬啊，跟開邊個？細佬，頂住佢，圍到睇一個。Good，冇錯啦，非常好。圍到一個跟一個啊，圍到一個跟一個，圍到呢邊右邊。企埋啲。快啲，繼續。搶！埋開，自己入去。
好，繼續啊！睇人啊嘛，睇呢個細路，傻咗嘅你哋真係，一個睇過啊，睇住後邊啊！頂住！三球。頂住！好吧，贏咗咯喎，好似。未啊，未。好啦，鏟啦，入得入啊，係啦，唔使理佢。鏟。完場啦！好。